哇，黑眼圈啊！你唔覺得我黑眼圈都淺咗咩？白咗咯，又白咗好多喎！醫美咧，同埋嗰啲美容院啊，韓國嗰啲院線咧，都會攞呢塊面膜紙嚟咧同大家做嘅。佢呢塊唔係 cheap 嘅面膜紙嚟嘅。一盒面膜啦，佢有啲乜嘢咧？有一塊面膜，跟住之後有呢個精華，跟住仲有呢個微電流膜嘅。咁我而家拆出嚟俾大家睇啦。呢個係點樣用咧？呢一度有兩邊噶嘛，用呢一個精華倒入去呢兩邊，注入啲精華落去先，然之後你就可以敷呢塊面膜噶啦。你可以咧連埋你哋嗰啲自己靚嗰啲安瓶咧一齊敷都得。俾大家望清楚，一倒入去呢度，係平均兩邊咁樣倒，擠晒佢。跟住之後我就要敷依塊啦。嗱，呢度，哇，超多精華呢個。嗱，而家我哋講完啦，跟住之後咧，呢一個突出嚟嗰個突出嚟喺出面嘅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嗱，首先我哋第一時間係咩咧？如果你有買呢支針，你可以用咗支針先，細胞培養液。如果你冇買呢支針，如果你屋企有呢啲安瓶，你可以拋一支安瓶喺底，再敷頭先裡面一盒兩片呢個面膜，裡面係超級多精華。跟住之後咧，就好似我而家咁樣敷25分鐘，跟住咧就會見到咧，我塊面係勁有光澤、勁冰冰、勁靚咯。個咧係微電流雙控面膜嚟嘅，跟住一盒有2 set，咁佢有效地注水啦，好似水光肌咁樣啦，唔需要打水光針啦，就已經冰冰啦，好水潤啦。而家秋冬用係非常之，或者你轉天氣用啦，佢有效地抗衰老啦、抗皺啦，同埋咧會令到咧你皮膚好有光彩啦，同埋好有彈性。同埋如果你細紋、皺紋、深淺紋、表情紋、八字紋嗰啲都有效地幫大家改善嘅。咁同埋啦，譬如可能有時啲小朋友青春期好多粒粒喺個額頭度嘅，你俾佢做一次之後咧，你即刻靚晒嘅。佢咧有效地咧落到我哋皮膚真皮層咧，去幫助我哋皮膚去吸收同埋注入呢個營養啦。如果你一星期咧用佢2次到，其實你已經見到你啲皮膚係靚咗好多嘅。濕疹啊、玫瑰痤瘡都敏感肌人士用得非常，因為佢會改善咗你皮膚嗰個健康啦，同埋咧再生你個皮膚嗰個細胞啦，唔會成日有敏感啊問題啊，同埋注水問題都係非常之好。呢啲咧有晒 lab report 係已經有做晒臨床測試，話俾你知，佢有效地改善咗你皮膚敏感、濕疹、痤瘡問題或者甩突動問題，因為甩突動最難搞噶嘛。你去出面做一次咁樣 facial 千幾蚊一次，但係而家你只需要喺屋企。而家做一個試造價就係 UT14，係啦，咁佢幾錢咧？就係180蚊2 set 咁樣用法。醫美嗰啲都係用緊呢一塊面膜㗎。其實你屋企有嗰啲導入儀咧，你可以一齊去做導入都可以嘅。建議你哋自己一個星期至少做2次嘅。如果你啱啱開始嘅話，係啦，咁你之後當保養嘅話，可以1個禮拜1次咁樣啦。O 唔 OK？咁啊，建議大家用咗一個療程佢，就係 keep 住嗰個月都1個星期用2次。哇，黑眼圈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白咗，哇 ，fling fling 喎呢一塊面。唔係啊，你見到我唔係啊，你唔覺得我黑眼圈都淺咗咩？白咗咯，又白咗好多喎！我塊面係上咗去啊，戚咗上去，戚咗上，因為點解咧？頭先咧，我用呢個面膜嗰時咧，我用咗呢一支。我拍咗呢一支，拍咗呢支，再拍埋呢支，拍咗呢支2樣嘢一齊，所以咧佢因為佢有埋嗰個肉毒桿喺裏面，所以你見到我成塊面係提升咗，我見到你 V 咗同埋白淨咗同埋緊緻咗嘅，同埋咧你可以睇翻頭先我開頭直播咧，隻眼係個黑眼圈勁啲嘅，而家係冇咁犀利，你啲紋淺咗添啊！係啊，其實佢最主要咧去處理係乜嘢咧？補水鎖水。八字紋、法令紋、淺皮紋、深層紋，所以全部可以幫大家改善嘅，同埋係補水能力係好高嘅，同埋佢有埋鎖水功能嘅，係啦，同埋佢用完好似咧，你咧打完咧水光針機咁樣嘅，因為你用完咧，你發現咗咧，你嗰幾日咧都好似塊面好冰冰啦，同埋好水潤啦，好有光澤啦，同埋咧化妝咧係好貼面嘅，係啦，係好貼面嘅。嗱，我而家啱啱用完呢個 UT14